다 남긴 차게르지 말람 걸려 지시에디요 타마들이야 인 타마들이야 지가시르시에디요 오늘 저는 가상시에르시 咁一般咧 타마사베 喺 와사다 祈願法會最後咧 와사고로 係會有一 길레시에라 個 이제 特別開示，얘네 本身就係安排喺尋日， 얘나 但係因為咧 라브스탠딩도 라브스탠딩 法 가르레스 王就係 팅이마 睇到 땡땡 佢就 가르레스 以為今日嘅， 아니 咁但係後 거는 來喺網上 길레시에디 睇到 요레스 尋日原來係即係睇到 디유시네베 係有個特別開示， 다 咁見到好多人喺網上等緊佢喎，咁後來佢就先至發現啦，咁之後唯有就係只可以係即係佢 베데 尋日好忙啦，咁所以亦都係佢唔會再係今日，係咪佢係因此忘記咗其實佢係要尋日做開示嘅？ 아주 뭐가 시달리야 아무 아주 그 유망 팀이 저수 맞추 아니 디제리아 그 유망은 파마出钱 咁今年係喺波卡嘅法學院，咁首先係做咗個辯經法會啦，之後就再舉辦咗呢個特殊嘅家諸祈願法會。咁係所以係舉辦咗兩個大型嘅呢個佛法活動啦。咁係一個只不過㗎，咁所以喺呢個波卡嘅法學院呢度咧，好多人要去做好多嘅準備工作。咁所以咧，所有呢啲準備功課咧，佢哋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係法王係睇得到有好多人係擺咗好多心血落去。咁所以所有喺呢一個波卡法院裏邊，所有工作人員都係好勤力，花咗好多嘅努力。好多人都同法王咁講，咁所以特別咧，法王呢度要多謝波卡楊希仁波車啦，同埋呢一個堪布東遊仁波車同埋波卡法學院，同埋所有嘅呢個主要嘅寺院咯，同埋所有嘅即係行政人員、工作人員，所有嘅同埋居士等等咧，係法王向佢哋致謝。다전에 믹스에도 다 군슈에도 차처면은 그 유군슈에도 다 레벨로 가시는 송세네 얘는 로송의 상로 다 特別就係喺呢一個過去幾年嘅呢個家諸辯經法會咧，咁成個準備嘅呢一個所有嗰啲嘅開銷都係由楚部嘅呢一個拉班，即係楚部辦公室去負責，同埋之後就係各個法學院去分工去做呢個安排啦。咁就令到成件事咧係可以係分工合作，係順利，比較容易可以去處理啦。咁之後咧，因為就係咧，之前就係喺呢一個寺院入邊舉辦咗呢一個家諸辯經法會之後啦，咁之後就要去做呢個摩冧祈願法會嘅時候咧，大祈願法會嘅時候咧，都係會喺翻同一間寺院做，咁就變咗容易啲安排。咁因此咧，亦都係關於係邊個贊助呢個祈願大法會咧？咁堪布東遊仁波切咧，就係佢話佢哋會係負責關於呢一個贊助呢個法會嘅事情。咁所以今次呢一個特殊嘅呢個家諸祈願法會咧，所有嘅呢個開銷都係由呢一個波卡寺係行政嗰度係負責所有嘅呢個開銷。咁我哋都要多謝翻呢個波卡寺。咁波卡寺咁因為其中一個負責人啦，應該係佢哋嗰個總管啦，冇辦法出
現，因為今日佢喺台灣。咁但係佢咧確實係咧係去做咗好多嘅服務啊，係俾寧波車有好大嘅幫忙。咁所以就係希望咧，寺院希望就係話佢咧個個都應該要發願，佢能夠快啲返嚟去寺院度，係快啲恢復健康。咁特別就係今日我哋做呢一個道母五尊嘅修持啦，其實就係過去上一世嘅呢一個波卡仁波切咧，去到邊度佢都會帶一個道母像，咁佢就去到邊度，因為佢嘅主要嘅特別修持嘅本尊就係道母。咁佢無論佢見到任何嘅，佢嘅可以話佢嘅每一個壇嗰度都係有呢個道母像。咁所以就係當然係佢係有其他嘅佛像，但佢大部分都係呢一個道母。因為佢嘅本身係最有緣，同埋係佢主修嘅本尊就係呢個道母。咁喺呢個家珠辯經法會嘅時候咧，我哋係有修持呢一個馬頭明王五本尊。咁就係佢入邊亦都佢當時佢諗都係會如果能夠修持呢個道母五本尊係會好好嘅，亦都當時。咁所以因此法王就決定咧係要去當修持呢個馬頭明王五本尊嘅時候，佢就決定之後要修持呢個道母五本尊。咁但係因為呢一個法本咧係法王要編寫啦，咁所以就係佢係會係好詳細、好詳盡咁樣去完成到、去做到呢一個五本尊，即係道母五尊法本，而係好順利圓滿完成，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緣起。咁亦都係因此而係能夠係一個做咗一個好大嘅善行。咁而希望將呢個功德回向俾所有嘅教派嘅掌教大德，都係能夠長壽住世，所有嘅真騎真團都係能夠和諧共處，同埋世界都係應該係希望能夠所有戰亂平息，呢個都係祈願大法會嘅意義。咁而家波卡楊希仁波切係比較年輕啦。咁堪布東柔仁波切咧，咁亦都係慢慢就快到去80歲啦。咁當時慶祝堪布生日嘅時候咧，咁法王亦都係咧有同佢講話，同埋亦都咧係好祈願咧堪布東柔仁波切能夠再活多10幾20年，因為佢係咁樣先能夠令到家珠嘅教法咧係繼續去可以延續落去，繼續去呢個弘揚呢個教法。咁亦都係令到咧波卡仁波切嘅轉世能夠可以有個好好嘅打下一個好好嘅基礎。咁因為咧，其實上一世嘅波卡仁波切同埋堪布東柔仁波切係成日起埋一齊嘅，呢一個係好好嘅一個因緣。咁同埋，就算觀音尊者啦，同埋呢一個好多嘅大德都有話咧，其實波卡仁波切同堪布東柔仁波切咧，其實可以話係佢哋兩個好似係無異無別咁樣嘅，係有好深嘅緣分。所以因此咧，堪布東柔仁波切同上一世嘅波卡仁波切係好深嘅呢個因緣，同埋呢一個波卡仁波切。咁所以如果佢能夠長久住世，
咁同埋係能夠一直可以去教育堪布教育波卡仁波切，繼續俾佢一個指導嘅話，係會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法王就會成日可能問佢，可能要去問法王一啲指引啦。但係咧，法王就係覺得而家波卡仁波切係比較年輕嘅，仲係。咁所以如果你話要去教授或者係要去給波卡仁波切指引嘅話，冇一個係比堪布多隆仁波切好嘅人選嘅。咁所以如果堪布多隆仁波切能夠長駐於世，再活多10幾20年嘅話，呢個係會非常非常之好嘅。所以法王係希望佢能夠，亦都希望發願啦，就係法王自己亦都係發願，希望堪布仁波切係能夠可以活多10幾20年。咁所以亦都希望所有僧團咧，亦都係要同樣咁去發願啦。咁今年亦都能夠有呢個家珠嘅春天嘅，過去我哋有呢個其他嘅，譬如話春季嘅教化等等啦，但係冇辦法係即係可以舉辦到呢個祈願大法會咧，就係因為過去咧，其實就係因為法王就係諗啦，就係因為有好多嘅希望就係能夠下年咧可以喺呢個菩提伽耶嗰度舉辦翻呢一個家珠祈願法會咯。咁希望好多外國嘅人都係能夠都會再聚首堂啦。因為過去我哋幾年咧已經係冇辦法去有呢一個祈願法會，亦都希望咧將來喺呢個菩提伽耶咧係會再有呢一個祈願法會可以舉辦啦。咁法王係已經有幾乎5、6年冇辦法返去印度。法王亦都好希望能夠返返印度，呢個亦都係佢嘅希望。因為喺海外啦，即係外邊同埋喺印度入邊咧，其實都係有好多人咧係默默地咁樣好希望法王能夠返去印度。法王唔需要去佢覺得佢自己唔需要去講點解佢要想返印度，但係大家都知道啊。過去18年，佢大部分嘅時間其實都係喺印度，佢冇乜時間可以離開印度去第二啲地方。咁喺呢個印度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好多事情發生咗，好多嘅困難啦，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體驗啦，經歷過唔同嘅嘢。咁其實亦都係咧，對佢嚟講係唔容易嘅。如果佢返去印度嘅話咧，其實係佢會唔會好似話過去就好似以前咁樣咧？再返印度嘅時候，又會面對返咁多嘅困難啦，或者係又係好多嘅呢個困難，冇乜自由嘅話咧，咁如果假設要返去印度，再又10年好似過去咁嘅情況咧，其實就係冇乜意思嘅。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咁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咧。
학주年前와야 돼. 딱 개침부를 통. 지당에等 공도 쉬는 신기. 당안 주 지당 가서야 아주.所以法王對呢一點佢就要好小心謹慎去考慮。咁正如法王之前有講過啦，呢個印度呢個聖地、聖者之地，其實法王係同佢之前有講過，其實過去係一路都係好深嘅姻緣。特別就係話，當達賴喇嘛尊者去到印度嘅時候，咁其實就係可以學人唔使討論，確實係有非常非常之深嘅姻緣㗎。對呢一個西藏人同印度嘅呢個姻緣係非常之深，更加唔需要話去講呢個家珠嘅傳承。咁你要睇到有好多嘅呢個寺院，好多喇嘛，佢哋好多大德都係而家喺印度。咁所以呢一個姻緣係非常之極度重要，同埋非常之重要嘅呢一個姻緣。咁所以因此，法王咧係視呢一個印度係非常之重要、非常之寶貴嘅。但係咧，正如法王之前所講啦，呢個就係當我哋係要去考慮或者要做一件事情嘅時候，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善巧方便。如果你係冇一個善巧方便或者一個啱嘅方法，淨係單單有個清淨嘅發心係唔夠嘅。咁所以法王係要去自己亦都好去考慮嘅呢一點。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要明白。咁亦都希望咧，其實法王認為咧，呢一點係所有人都應該要去明白嘅，好重要嘅。所以當呢個因緣聚合嘅時候咧，法王就係能夠返到印度，亦都佢好期望呢樣嘢。無論佢係尼泊或者係尼泊爾或者不丹。咁過去佢係冇辦法去呢啲地方，佢將來亦都希望能夠返到印度之後，亦都可以能夠去到尼泊爾或者不丹。咁亦都希望咧，所以將來咧能夠咧可以親眼見到大家，可以聚首一堂，亦都個好大嘅希望啦。我哋都係能夠係有呢一個咁嘅福報啦，大家亦都係唔好緊張，希望大家唔好緊張，唔好擔心呢件事情。咁法王亦都係覺得自己冇其他嘢再要講啦。但係佢可能可以係開始，但係佢冇乜嘅其他特別嘢要講。咁法王就係話佢有時好多嘢都要去考慮。咁除咗即係佢好似舉例子去尼泊爾，佢冇辦法去到，但係佢將來希望佢有機會，佢必須要去係一定會去想去尼泊爾，同埋同樣不丹都係咯。咁因為上一世嘅呢一個加瑪巴，上一世加瑪巴同過去嘅呢一個不丹國王都有好深嘅姻緣嘅。就算係對巴西加瑪巴，
喺個歷史度都係同不丹係有呢一個好深嘅恩怨。咁所以佢雖然有一個好大嘅願望，都想係去不丹。咁所以希望就係大家都記住佢講嘅嘢。咁今日因為就係冇國語嘅翻譯，咁所以咧法王咧係會以國語咧係再講一次講啲説話。